見咗邊個？今日唔記得導演喎。係啊，今日唔見咗導演啊！知唔知點解？啊，梗係知啦。啊！我哋導演今日真係坐翻導演個位啊，所以你發覺非常之好啊，非常之專業嘅開始。咁仲有咧，我哋今日講乜嘢啊？我哋今日講圓門啊嘛。係啦，即係我哋今日講圓門係另外一個新嘅論點啦。咁點解突然間會講圓門咧？呢個咧就同大家成日講迷信有關係嘅。大家成日都覺得問卜都係迷信嘅，即係佢哋覺得博士你都係迷信㗎，係嘛？都會咁諗㗎，係啊，係啊。咁我哋今日咧就好榮幸請到圓門嘅門主啊！我哋係咪咁稱呼你啊？圓門嘅門主啊，黎師傅過嚟同我哋講簡介一下咩叫圓門。咁呢位嘉賓咧就不適宜露面嘅，咁所以你哋係只聞其聲就不見其人嘅。咁我哋都要歡迎下佢㗎，歡迎黎師傅。咁我首先咧就想知道，博士咧你好似係跟阿黎師傅㗎係嘛？係啊。咁咩因緣你會諗到要跟阿黎師傅咧？一個受現代教育嘅人，又去占卜問卦，跟住又去入一個中國嘅門派，係咩原因咧？哦，咁啊，呢個原因咧就非常之科學化嘅就。哦，係啊。係啊，因為咧個圓字咧其實就係我哋中國人嘅寫法啦，係咪？其實表示咧係呢個無限咁解。哦。係啊，咁呢個無限咧代表咗即係我哋同宇宙嘅連結啊嘛。咁我嗰陣時咧就其實揾呢個圓門嘅時候咧，就主要咧就希望咧係學到呢個圓門嘅即係入邊嘅細節啦，即係佢入邊嘅唔同嘅，譬如符籙啊呢類啦。因為呢個咧係喺我嚟講咧，呢個符咧就係呢個嘅宇宙嘅 QR code 嚟㗎嘛。新嘅術語講係嘛？哦，嘢。係啊。咁呢個 QR code 咧好犀利嘅，咁佢咧其實就有呢個係宇宙入邊好多信息喺度。哦，我就係一次聽喎，呢個真係。冇錯。咁我又想問阿黎師傅啊，你同唔同意呢個講法咧？大家好，首先咧今日我有時間再同你大家傾幾句啦。咁頭先阿博士咧所講話圓咧係即係無邊嘅。其實我就簡單再用我嘅演繹方式啦。圓就係一個空間，空間入邊咧有好多不同磁場、不同信息嘅嘢咧係去可以幫到大家手嘅。因為我哋人類咧喺呢個宇宙嚟講咧係好渺小嘅，佢係好受外界影響。外界其實係呢個空間影響。曾經講過話咩3維度、4維度、5維度嗰啲啦，基本上就係呢樣嘢啦。咁啊，其實係啱嘅。圓門其實真正嘅演繹咧，應該講係空間之門，俾大家咧係用一種另類嘅方式咧去接觸呢樣嘢，從而得到咧係一種啟示啟蒙，係幫我哋未來行嘅路啊咁樣。咁我又想問翻阿博士啊，咁你話想學圓門嘅符籙啦，咁你覺得符籙有咩威力咧？哦，因為佢係有宇宙嘅呢個信息喺度啊嘛。咁所以咧呢個符籙咧喺用起上嚟嘅時候咧，佢會幫助好多方面嘅。咁譬如包括醫病其中一方面啦。咁有啲人咧就話，譬如佢出邊遇到好多困難，即係好多嘅感覺唔好嘅嘢，或者去一啲空間唔好嘅地方，咁用符咧就可以有一個保護作用嘅，因為佢入邊可以出到信息。就同咩咧？就同我哋而家用開嗰啲水晶一樣嘅。即係水晶嘅所俾出嘅能量咧，同符俾嘅能量咧，其實咧不相伯仲㗎。符有時係仲犀利，因為佢入邊所有得到嘅即係嘅信息咧，
係有我哋嘅師傅又加持咗。相對嚟講咁樣嘅理解咧係非常合理嘅。咁啊再簡單啲咧就係好簡單，我哋去用一個圖案去激活咗宇宙嘅能量，去幫到某一件自己需要幫助嘅事情嘅大體就係咁嘅解釋。嗱，咁頭先阿博士就有講啦，佢同水晶嘅能量係可以相似嘅，但係佢比水晶更加厲害。咁我又想問啦，水晶咧，我哋知道有好多時咧，我哋要用水晶浸水。比方你缺失邊一種能量，你用邊一種嘅水晶去增強你嘅能量。例如喉輪，咁你又應該要啲綠藍色啊咁樣樣。咁我又諗起有個問題啦，阿黎師傅。以前啲人咧就好中意去求一道符嘅，然後咧就化咗佢，用啲灰咧係沖水飲嘅。咁你又點睇咧？呢樣嘢咧確實咧係存在嘅。咁但係依家現今科學咧就好少人會用呢一種。咁啊某一個派別咧，佢係會專注咧係會用呢種方式係去叫做化符水，就去解決到佢所解決嘅問題嘅。咁剛才你話水晶去浸水，其實呢個亦都係一種另外嘅一種方法。咁啊呢個其實我哋係要根據五行嘅所需，點樣不足，我哋就要去加持嗰個能量。水晶嘅作用就喺呢度。點解要用水咧？水其實喺一個人類嘅世界入邊，或者喺一個玄學入邊咧，水係好重要。我哋以前有一種某一個派別咧，佢哋有種叫做係借水遁啊，都係用個水㗎嘛。你冇聽過話借火遁啊、借土遁啊？借土遁有喎，孫悟空嘛，係咪啊？咁有幾多個孫悟空係咪？因為呢啲係一個神話故事，但係借水遁咧的而且確係存在有呢個咁樣嘅法門響處嘅。咁呢個屬唔屬於奇門遁甲啊，博士？因為奇門遁甲我知道咧就有兩種嘅，一種咧就係術，一種咧就係數。咁所以都係屬於奇門遁甲嘅一部分嚟嘅。咁跟住咧，我又想八卦啲咁問啦，阿黎師傅，我哋玄門咧每年咧都有好多嘅祈福啊、點燈啊，咁喺我印象之中，今年係特別多嘅，點解咧？今年嚟講咧就未算多，因為點解咧？我哋仲未去到年尾啦。舊年咧應該相對嚟講係特別多嘅。最主要原因咧就係因為入咗九運之後，呢個九紫離火咧係一個唔簡單嘅能量嚟嘅。呢個能量咧點解講係唔簡單咧？佢係不論善惡，佢嘅路徑一出嚟嘅時間咧冇人情講嘅，就算幾大功德嘅人咧都要留低。咁所以我哋玄門咧就係話用一種方式去將我哋有緣嘅人士，盡量將呢個殺傷力咧，盡量唔好喺自己身上發生。咁我哋有咩方法去做到我哋嘅保護力會大啲咧？唯一就係去祈願啦、祈燈啦，或者係一啲簡單嘅法會去參與下啦。呢個目的其實就係去幫自己去種一個福報，從而咧係希望減輕到自己不必要嘅災劫、傷害喺自己身上發生。咁我知道咧，就每一次有通告嘅時間咧，其實係咪每一次咧都係祖師爺顯示啊，定抑或係咩機緣我哋知道呢個信息咧？其實每一個月咧，我哋都會係喺總壇嗰度咧，就係會祈問嘅，適唔適宜去搞啲乜嘢嘅燈會啊咁樣。咁啊祈出嚟 OK 嘅，咁就可以做嘅。
咁但係有陣時咧，我哋嘅通告咧，可能係問咗之後咧，有2個星期時間咧俾大家去參加。但係有陣時候咧，可能係得4、5日時間。點解會咁咧？因為我哋問唔係話1個月問咗1次唔得，我哋就放棄嘅。我哋係會不停咁問，但係唔超過6次，唔超過6次。咁相對嚟講啦，點解有啲會去到咁問，或者係4日至5日咧？因為問到可能第5次、第6次先至 OK 可以做。咁同埋日期咧都係我哋要請示過我哋嘅祖師爺啦，咁先至可以咧去做呢個燈會咁樣。咁而呢個燈會咧係我哋同出邊咧係有少少唔同，因為我哋咧原本係有一個千燈會啦、萬燈園啦，去幫啲有緣人咧去借助呢一個咁樣嘅點燈咧，而去有一個比較相對係大嘅能量咧，係俾佢加持到嘅。咁啊同出邊咧就係有少少分別。咁嗱，萬燈園咧就可能未必個個有錢自己做1萬盞燈啦。咁但係我聽你頭先講有個咩千燈園係咪啊？千燈會。千燈會。係。咁即係話點1000盞燈。係。咁係咪都係好似萬燈園咁，即係1蚊1盞咧？係啊，冇錯。其實千燈會咧，只不過係一個你咁樣去理解啦。一個咧就係小能量，一個就係大能量。正如頭先點解會話有千燈會、萬燈園咧？因為我哋都要因應咧，即係個人嗰個能力啦。好啦，就算千燈會我都冇呢個能力，但係我哋一有萬燈園個法會嘅時間咧，大家可以係隨緣去參與嘅。因為我哋哪怕係1盞燈，我哋都唔會即係話去拒絕人哋，因為呢個係一個發心，唔好睇少1盞燈嘅力量。最緊要就係我哋個心。咁但係嗱，我又問啦，比方我有個我有個願望，可能係我屋企有人唔舒服，或者係有啲咩危急嘅事，我可唔可以我自己就為咗呢一個願望點1000盞燈咧？嗱，你有咁樣嘅諗法去做呢樣嘢咧，係可以嘅。但係當你真係要攞呢筆錢去請呢個燈嘅緣分嘅時間咧，我哋係要用一種無私大愛嘅出發點。所以呢樣嘢咧係好多朋友都會搞亂咗嘅，因為其實我哋去祈嘅嘢，我哋係一定唔可以有私心。如果有私心，譬如咁我要做乜做乜，所以我要去裝香，我要去燒衣，或者我要去祈燈，你咁樣咧係一個叫做係有私心。呢一種嘅祈福咧，你係好坦白講，你嘅力量好有限嘅回報。因為佛祖面前，我哋最講咧就係發心，發心之餘係要無私大愛，係要為一個大磁場、大氣場。呢個先係真正去培福報嘅出發點嚟嘅，所以好多朋友咧都誤解咗，即係等於仲有一個比例啦。哎呀，呢排好運滯，行過廟喎，我就入去廟嗰度上住香，簽啲香油啦咁樣。但係佢嘅出發點就係因為我嘅運程有阻滯，我就係需要去廟裝香或者係添香油，幫自己順暢。呢個咧就係發自私心。唔係發自一個無私大愛嘅心。調轉頭，我應該點做咧？哇！呢排樣樣嘢好棘喎，有間廟喎，我就入去好誠心裝住香，簽啲香油，祈求世間宇宙一切嘅萬物都係平安健康。你諗下，我哋如果去發心，我係做到呢樣嘢嘅，嗰個我哋嘅發心嘅能量係咪更加會闊咧？呢個先係真真正正咧，去祈嘢嘅一種嗰個心願啊，心願輸送啊。咁你發出越大，咁你回響會越大咯。即係呢個為眾生先，再為自己。冇錯，絕對係嘅。咁博士又問下你啊，你都係圓滿㗎。咁師傅年頭至年尾咧都有好多嘅
尤其係今年啊，有好多嘅點燈啊、祈願啊、清明啊、萬燈啊，你係咪每一次都有做嘅咧？盡量啦，盡量。因為有好多時咧都除咗自己之外，咁都想為家人啊方面嘅嘛，係咪？咁令到家人方面佢哋可以能夠得到保護啦嘛。咁所以我都會做嘅。咁當然有啲亦都係為咗係即係呢個嘅我哋講話係眾生啦，咁而做啦，即係咁。咁我又想問下阿黎師傅，咁我哋自己圓門咧，我哋知道個重要性啦。所以你個原告一出嘅時間咧，我哋通常都會即刻報名嘅。咁但係我哋有一啲親朋好友啦，咁例如導演咁啦，佢唔識圓門噶嘛，佢唔認識我哋噶嘛，即係我有咩事嘅時間，咁我同導演講，喂，清明期香啊咁佢即係因為 Sarah 叫咯，所以。是鬼蛋啦咁仲要係我見到佢先是鬼蛋啫喎，我見唔到佢可能連是鬼蛋都冇埋嘅咯喎，啱唔啱啊導演？你100分。咁我哋街外仲有一啲朋友噶嘛，咁如果佢係年頭到年尾之間有咁多，第一可能啊，我講可能啊，佢會覺得咁多嘢搞嘅。第二，佢可能覺得我冇錢，我唔做住。第三，佢可能覺得呢個我都唔知係咩嚟嘅，我又唔做住。咁其實喺整年裏邊啦嚇，咁我哋係做下唔做下，同你講嘅樣每一次我哋都做。其實個分別大唔大嘅咧？其實咧，我哋係喺圓門入邊，你做任何嘢咧，我哋最主要講究一個緣分，一個姻緣。有緣分嘅咧，就自然就會係大家接觸到；冇緣分咧，亦都係輕輕走過。咁所以咧，我哋係一切隨緣嘅。好啦，你話譬如咁，我一年其實一年嚟講咧，最主要係3個主流就一定係嘅。我哋年尾咧就有一個叫做係期香啦。呢個咧就係期未來嘅一年就平平安安、順順利利嚇，就可以話順利度過啦，就更加會精彩啲啦。咁第二樣咧就係我哋嘅7月盂蘭節。呢個咧就係我哋就係去請衣箱啦。衣箱咧就係去燒俾啲先人嘅。好啦，咁啊另外第3個咧。就係一個8月15中秋提燈啊！我哋叫呢3樣嘢咧係圓門嘅主流。咁啊，我哋如果係圓門入室弟子啊，我哋呢3樣嘢咧係缺一不可嘅，因為我哋要順應天地人，亦都係我哋圓門嘅門規。好啦，我哋之餘咧，我哋會開放俾圓門之外嘅朋友咧係去祈請嘅。咁當然啦，我哋只不過係將呢個信息去廣播出去、傳播出去。有緣嘅你咪可以去祈請咯。我哋亦都唔會話刻意話一定要你請，我哋係冇呢啲嘢嘅。咁第二樣嘢就係話頭先講嗰句就係話，我哋有緣分咪結呢個緣啦。你話有冇好處？我答唔到你嘅，因為緣就係好緣嘅。你有呢個緣分，你就自然你就會去參與佢入邊嘅每一樣嘢。我能力唔得嘅，我就做啲係自己能力做到嘅嘢咯。因為我亦都唔會係即係會提議你要做啲你自己好難嘅嘢。因為乜嘢都要量力而為。又或者有啲係朋友佢覺得呢樣嘢我係感覺到係非常良好嘅，佢係願意用佢嗰個價值觀去做呢樣嘢噶嘛。始終一句説話就係一切隨緣。譬如咁做與唔做，其實有冇咩影響咧？我就只能夠答咧，就係話你做多啲就會好啲。呢個係一種發心，同埋一種祈求，一種祈願。咁如果即係
我咁講啊，我好多人咧，應該咁講啊，好多人咧覺得呢一個咧係一個迷信嚟嘅，咁你又點樣適宜咧？迷信咧就係自古以嚟咧係嗰個演繹方法有好多種，有啲咧係會將本來一樣係好一個好平常嘅道理咧，佢會神化咗。我出道咁多年咧，我淨係揸住4個字：信而不迷。因為玄學絕對係存在嘅，問題就係我哋唔好將佢神化咗。其實一個玄學或者一個供奉、一個信仰咧，其實係俾到一個內心嘅一個強大嘅靠山，去俾自己一個能量，係去面對你周圍360度嘅因緣啊！如果我哋係迷咗落去咧，係好不智嘅。但係我哋必定要信係有呢樣嘢，信係好重要。喺呢個玄學入邊，唔係玄門啊！我哋去請一個菩薩翻嚟去供奉，我哋係要有一個絕對嘅信念去供奉佢咧，佢嘅力量先會同你互相去加持到嘅。如果話我請個菩薩翻去例行公事，我早午晚裝支香，望都唔望咁啊 OK 啦。唔係喎，我好誠心喎，一個月一日每日3次，一個月咧係風雨無間嘅喎。啊，我好用心去裝香，但係你心不到，力就不到。我諗我啊差唔多啦。阿博士有冇嘢想知咧？咁我覺得咧，其實咧係玄門本身嚟講，我點解會參與？因為亦都係好似師傅頭講嗰個嘅背景啦。你好多時係能夠有一個強大嘅支持啊。咁呢個支持咧都係喺呢個即係唔同嘅空間入邊可以得到嘅。咁喺呢個我呢個嘅玄門就可以能夠有呢一樣嘅即係玄機喺度啦，令到我哋可以得到呢樣。博士都好有，我覺得博士都好有先見之明喎。一個現代人啦，係咪先？咁居然係對一啲咁古老嘅嘢嚟講咧，咁有研究同埋咁有興趣咯。咁睇嚟你都應該喺玄門發展得唔錯啦，係嘛？即係。咁我都即係跟師傅學到唔少嘢㗎。師傅又好開放咁去教咁所以變咗呢樣嘢即係日久就梗係功就越嚟越好啦，係咪先？係呢個當然啦。咁我哋今日咧有時間關係啦，咁表面清晰一下玄門係乜嘢，同埋有啲乜嘢一般人想要問嘅問題啦。咁希望我哋下次再有機會咧，就邀請黎師傅上嚟咧，同我哋再深入啲講解一下玄門啊，講解一下符籙啊，或者講解一下嚟緊7月啦，點解要燒衣箱咧？咁有咩功效咧？點樣惠及先人同埋惠及普羅大眾啦？我哋要以呢個無私嘅心去做呢一樣嘢咧。咁我哋今日就到呢個位置啦。咁就多謝黎師傅同黃博士，多謝導演做導演。